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阿明啦。咁我係賞野鳥嘅創辦人，同埋今次 Tea Run 嘅其中一個負責人。咁賞野鳥咧係一個想推廣茶去生活化、日常化嘅一個品牌。係我哋新年禮盒今次咧係以一個 local 本地嘅想法去做咗出嚟嘅。點樣咧？我哋首先咧會有一個魚蝦蟹啦，係我哋香港人一定新年必玩嘅玩具啦。跟住之後，另外我哋亦都有一個傳統叮叮糖喺入面。咁最後最重要嘅就係茶。咁茶咧，我哋用咗一個拼配普洱，係我哋平時去酒樓咧好熟悉嘅味道。不過佢會再用一啲比較高品質啲嘅茶葉去加入去咁樣。其實對我嚟講，茶最大嘅意義就係溝通啦。我好中意聽人哋講唔同嘅故事，或者大家交流互相嘅想法。所以如果茶對我嚟講嘅意義就係溝通。我好中意傾偈嘅時候一定會沖茶。